我就係你哋嘅校長譚永倫，譚校長。係啊嘛，請我食 buffet就係飲生可樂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包皮仔，我哋高中食堂好多靚嘢食㗎。海鮮方面咧有炒蘭花蟹同埋多膠魚嘅，仲有粉腸豬扒蛋散啦。水果方面咧有呢個根椒吉利螺柚啦。總之咧咩都有。你話咩都有啊？唯獨就係冇女咯。我喺個初中部嚟到高中部，一個師姐都未見過啊。想睇靚女啫係嘛？如果借火啦，包皮仔啊，我哋過去嗰度坐低慢慢先傾啦。你正話講嗰啲高中部姐姐咧，全部去晒體育館噶啦。食完嘢啊，帶你過去睇係啦。嚟啊，坐低先傾啊。咩話？你話成個高中嘅姐姐都喺裏邊啊？咁我咪可以一次過睇晒成個高中嘅姐姐咯。做咩咁望住我啊？乜你哋同我唔同噶？我哋淨係覺得你人仔細細呢個腦裏邊咁多諗法嘅。咁陣間帶你去開眼界啦。喂，開始啦，嚟啦！正啊，包皮嗰邊開 show啦，我哋可以睇啦。行啦，起身啦，你嘅高中姐姐啊！哇，嗰啲師姐着咁少咧，會唔會凍親㗎？點會咧？各位高中部嘅同學，相信有好多新生係未認識我嘅，咁我咧就簡單咁介紹下自己啦。咁映入你哋眼前，婀娜多姿、亭亭玉立嘅美男子，正係全銀河系男人嘅情敵，靚女嘅殺手，壞學生嘅黑星，比萬千師奶垂簾三尺，欲罷不能。發晒蹄騰，可望而不可及。學術界人稱神龍見首不見尾，玉面書生鬼見愁嘅譚校長啊！冇錯啦，各位同學，我就係你哋嘅校長譚永倫，譚校長。各位同學早晨啊！點解暑假仲叫大家翻嚟呢度？因為你哋高中部高三畢業班將要去翻大學噶啦。我譚校長祝佢哋喺大學嘅生活裏邊一帆風順，學業進步。此時此刻，我要高歌一曲送俾高三嘅同學們。是對是錯也好，不必說了。各位同學，你哋要珍惜你哋嘅友誼啊！昨天有位仿似是關心我的女子。